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教大家，如果你見到有一個同學咧喺你前面，但係咧嗰條友咧好乞人憎，明明上晒客都唔走，唔俾你上去咧，咁咧我今日就教大家幾種方法啦。咁大家咧就一定要睇住啦，如果你睇唔到嘅話咧，就可能會遇到同我一樣嘅狀況。咁而家大家就睇住啦。如果咧你停咗喺呢度已經10分鐘，你前面嗰條友仲唔鬼行，但你有兩個選擇嘅。第一個選擇你就可以超過佢啦。第二個選擇都係一個比較解決嘅選擇，而家咧就兜一個圈同大家講啦。係啦，咁喺度兜緊一個圈啦。咁咧第二個方法係咩咧？其實就係行到前面啦，跟住然之後3、2、1撞爆佢。嗱，咁樣就可以見到啦。雖然嗰位仁兄冇事啊，但係咧只要我哋反覆咁樣碾壓佢，係咁撞佢，撞。第一下，第二下，佢條友咧，而家咧你睇嗰條友就唔見咗啦，即係代表咩啊？嗰條友俾我哋撞死咗，咁好啦，咁第三個方法係，其實第三個方法都係一樣嘅啫，就係直接頂爛呢個站佢。大家睇下，我已經成功頂爛咗呢個站啦，架車都係。咁第四個方法咧，喺陽光碼頭嘅話，你就可以直接衝去另一個加油站，跟住一嘢撞上個加油站，跟住就會爆炸噶啦。咁而呢個時候咧，你只需要做一樣嘢。拜拜，我去跳水先啦。呢啲就係你遇到一個嘅時候可以用到嘅方法啦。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幫助，記得拜拜，我去屙屎先。